各位你晚上好，你哋嗰度係早上又早上好嚇。好啦，我哋今晚就繼續講，就講到第十二章嚇。第十二章咧就因為善生經佢係嚟自婆羅門啦。婆羅門係最早嘅呢個印度文化入邊嘅宗教體系啦。咁有咗婆羅門咧，至開始有獨立修行。對於神學咧就有另外一種睇法嘅，就叫沙門團啦。咁沙門梵字咧就係職業修行嘅，佢唔係生落嚟咧就俾認定係神選嘅子民，因為代表神嘅呢個族性，成為咧就神學家同埋神學傳教嘅職業，因為係神選定佢呢個族群嘅。咁樣咧沙門團咧就係唔係啦。咁樣我即係自己要去覺悟嘅，我自己去尋求真理嘅。所以喺沙門同埋梵志，梵志咧就係好似沙門一樣去做職業嘅選擇，但係佢咧仲係在家嘅身份去全力去修學嘅。咁樣咧，佛教喺呢個階段入邊咧，佢就強調人生嘅規劃咧，人生規劃咧就接近啦。認同當時婆羅門嘅四種呢個人生規劃入邊，一陣咧我會講落去講翻婆羅門。而家我先講呢個梵字，就接觸咗沙門職業修行嗰個嗰啲禪修嘅人，佛教嘅團體喺佛當時咧，佢都係屬於沙門之間嘅一類。咁樣我哋講六師外道，佛教咧就係其中間嘅一道啦，就叫七道咯。咁樣呢七種唔同嘅學説，修行嘅學派，咁樣咧就分為兩種，有一種咧就人道嘅修行，有一種咧就天道嘅修行。主要嘅沙門咧都係有後世同埋解脫呢種咧為未來做圓滿嘅呢個修行，心身解脫嘅自在，抑或投生去善道，未來世咧更好嘅呢個福報同埋智慧解脫，咁樣為咗未來而奮鬥嘅就叫職業啦。無論佢神職職業，抑或咧就係佛教所講嘅專業嘅梵志、專業嘅沙門都好，佢大概就分為兩個兩個修行嘅呢個道路。呢度兩個修行嘅道路咧，我就列出嚟啦。就我長講嘅一個叫人道嘅修學，就係學習期同埋居家期。基於戒律學專業嘅智能呢個職業嘅呢個技術咁再來咧就係慈心善生四攝梵住梵住就四梵住啦。或者係叫呢個四念處啦，咁就上於佛道。咁呢個沙門入邊咧，受佛法影響嘅第一條路咧就叫人道嘅修學啦。第二條路咧就叫天道嘅修學啦。天道嘅修學咧，你睇佢咧就係比較隱遁嘅。我哋話森林期、遊行期就係表達呢一個方式啦。森林咧就係離開個人群，到咗呢個村莊嘅邊呢個邊皮抑或城市嘅外呢個外郊咁樣咧就同大自然環境結合一齊，或者咧佢就話居無定所
咁樣去遊行宣揚佛教，去托缽維生咁啊，唔固定喺一個地方度使佢咧毫無執着，使佢咧容易就放開，唔去聚集呢個群眾，造成一個社會嘅環境。咁樣嘅呢種咁嘅修行咧，主要係就係修佢嘅呢個獨立性。我哋話咧就個人呢個自在安樂唔中意俾群眾打擾嘅唔中意同群眾一齊生活嘅呢種修行方式咧，就叫天道嘅修正啦。所以天道嘅心正咧就至深喺呢個定位佢做嘅功夫咧就係解脫六根。呢個干擾，使佢咧一心處於禪定，處於更高嘅呢個觀察，或者我哋講內觀啦。內觀係今日所用嘅呢個名啦，過去亦都係叫觀察啦，就係要打破呢個執着，有智慧去解脫生死。超越呢個生命嘅執着呢個係所有三門梵志佢用功嘅一個目的啦。所以一心修出嚟追求終極嘅目的，所以當時終極嘅目的咧就叫不死啦。到佛教落之後咧就叫涅槃啦。所以佢追求嘅咧就係向於佛道。佢要達到嘅目的，佛道咧就已經已經涅槃咗嘅一個成果，就叫佛道圓滿啦。咁呢個終極嘅目的咧，有時就未達到佛道嘅圓滿，但佢咧成為啦三果羅漢一個二果羅漢一果呢就脫生死咁，佢就係目的階段性嘅圓滿啦。但係佢呢個修行嘅體系入邊咧，就係一生比一生咧就減少呢個煩惱，脫離生死，越嚟越近啦。呢個終極嘅目標就冇放棄嘅，一直係咁前進住去嘅。所以呢，當時四期嘅梵志咧就大概係佛教呢個三門梵志咧最深入啦。咁我就首先講呢一點。好，再落嚟我哋就到第二點。再落一章。呢個講到婆羅門神職人士嘅呢個生涯規劃即係佢一期生命入去，佢點樣做呢？佢就係修學期、居家創業期、森林隱遁期同埋咧苦行實驗期。呢個就婆羅門文化啦。佢到而家咧，印度都仲係尊敬呢一個嘅。一係咧就係成為一個信徒咁樣咧，在家嘅咧就尋求所有技術知識，就好似我哋咁人咧就求學問求職業嘅呢個專業成就，咁就跟住就出嚟社會就打拼啦。為咗衣食住行打拼啦，為咗名利權勢打拼啦。咁各行各業都好叫學習期啦。咁居家創業期咧，就係喺職業上，喺你所做嘅無論你政治軍事商人農業呢個工業你做邊一個行業咧，就叫創業期啦。咁你呢個創業期咧，大概係直至到我哋話用歲數計咧，就40歲之後咧就要退隱㗎啦。就我哋咧普通呢個年齡規劃咧，就我哋馬來西亞以前咧就55歲就要退隱啦。創業期咧成功失敗都好，你都要退休啦，係嘛？咁樣咧就而家到我哋呢個年齡咧就變咗62歲咯。退休咧就越嚟越遲啦。咁咧，印度人咧仲係保持到咧，就成功失敗咧40歲佢就退㗎啦。
退咗咧，佢就叫森林期啦。森林期即係做隱士啦。啊，我而家去冥想啦，我而家去打坐啦，我而家去做出嚟啦，咁樣就凡塵嗰種所有個煩惱同埋執着咧，要慢慢放下啦。家庭生活啊、兒女啊，即係我哋講六方嗰種關係咧，要慢慢淡化啦，淡化到淨係剩翻嗰個修道同埋咧宗教師神蹟嗰種咁嘅嚮往咧，就要慢慢突出啦。咁呢個叫森林期啦。咁啊入咗呢個森林期咧，佢40歲到60歲就幾成熟㗎啦，好多嘢咧都經歷過啦，要放落啦咁。60歲之後咧，佢就會表現得更突出嗰種就解放啦。我哋話對於在家嗰種學術嘅解放啊、家庭嘅解放啊、職業嘅解放啊，同埋呢個名利權勢嘅解放啊，咁就變咗佢要翻到嚟呢個社會度遊行，咁嚟過住苦行嘅生活喎。所以印度人咧對於苦行咧到而家都係非常之羨慕敬重嘅喎。你一做得苦行咧，越苦行嘅咧就越認為你係聖人嘅喎。咁到而家都係一樣咁樣噶。所以嗱，呢4個階段咧。就係從西方嘅呢個婆羅門文化進入咗印度咧，就係成為好權威嘅神學啦。呢個神學咧就一直到而家咧就係成為我哋講印度教啦。最大嘅呢個印度教嗱，而家呢個印度嘅呢個呢個新嘅總理佢就係信呢個教噶啦。所以而家印度因為呢個總理叫咩名咗啊？我一下唔想起佢。呢個印度總理咧，佢因為佢係信呢個印度教，所以而家印度教非常之興盛㗎。咁樣咧，我就講到呢度咧，就講佛陀出現咧，就係個印度教咧。我話佛陀就係一個改革者啦，佢就將佢個神學文化啦拉翻嚟人嘅自覺同埋咧圓滿成就叫佛啦。咁人最圓滿嘅呢個心理狀態咧，就係叫佛啦。係由佛喺人成，佢就講人能成佛。人咧仲可以教導人群，又能夠教人點樣修行呢個天道。所以咧佛陀有一個名稱就叫人天師啦。咁咧人天師咧就比起嚟咧就好突出嘅。咁樣呢個突出咧就進入到佛教，到咗絲綢之路再入嚟中國嘅土地咧，就睇到東方人入邊有另外一個群體，呢個群體咧就叫漢人啦。漢人或者係到唐朝嗰陣時叫唐人啦。所以漢人同唐人咧，佢都係同佛陀佢嗰個咁嘅體系咧好接近嘅。點解咧？佢係人性勝過天嘅。咁樣就喺呢個體系入邊咧，唯有佛教正俾中國人接受嘅。神學咧，直至到今日咧，喺中國都唔會有好特殊嘅呢個地位嘅。好啦，我哋再落一張睇下。嗱，呢一張咧，我就咁樣去形容嘅喎。因為善生經咧，佢講嘅嘢咧就。我哋要翻轉頭嚟睇點解佢要講人倫道德咁樣。嗱，而家我哋再睇中國今日咧，就中國大陸嘅土地咧，佢就中國人嘅文化文明咧又開始興盛，呢個國家又開始強大啦。
咁啊，我哋強大嘅同時咧，就可以睇到。佢隔離嗰個國家叫印度咧，印度啊根本上中國強大咧就向現代化走嘅，印度而家咧佢又開始咧即個強大起嚟，但係佢強大嘅基礎都係叫復古嘅。復古咧嗱，你就可以睇到點解叫復古啦嗱。我咧就將呢一個圖咧，就呢個係婆羅門。當時咧，佢樹立權威嗰陣時，神權勝過一切。神權咧就係一切真理嘅解釋佢作為佢嘅標準。但係佢嘅社會形態咧就叫六種呢個禮呢個祭司，即係佢用乜嘢呢個拜祭嘅方式咁樣使人可以同神溝通人同諸神溝通人同鬼神仙靈溝通咁嘅。嗱，你睇佢到而家咧，佢都冇改佢嗰種信仰嘅，就叫五種祭司啦。嗱，如果我哋係大乘佛教，中國佛教入面大乘佛教咧，你就可以睇到我哋大乘佛教其實咧同根本上嗰個佛修人天道咧係有差別㗎。大乘佛教大部分嘅寺廟入邊嘅活動啦，都冇脫離呢一個咁嘅拜祭㗎。所以咧，你話係跟佛陀咧，抑或係跟呢個婆羅門大乘佛教大部分嘅寺院揾食同埋聚眾咧，就係跟婆羅門嘅，佢唔係跟佛陀㗎。我哋就睇到呢個咧，就知道咧四期生命嘅宗教修學唔離開呢五個拜祭咧，呢個思想咧就唔係佛教有咩突出啦？佛教一樣係侵呢啲好處嘅，佢有好處咧，佢就忘記咗佛係點教育㗎啦。咁慢慢咧，佢就形成咗一個又叫執着啦。佢嗰種咧就對於渴望住呢啲嗰啲咁嘅執着咧，就以拜祭個方式嚟達到嘅，達到互相之間嗰種關係咯。好啦，咁樣呢個咧就咁樣嘅呢種宗教活動咧，就比起善生經個禮拜六方仲要低級嘅。所以我話咧，大乘佛教如果係做呢種嘅拜祭咧，佢就比人倫道德嘅善生經仲要低一級㗎。佢啲宗教活動咧，宗教呢個活動咧，仲要迷信㗎。所以我而家嚟到美國咧，喺媽爸建設咗到而家咧，我哋冇用拜祭燒香嗰啲嘅，逐漸減少。我本身就唔做啦，有啲信徒佢係咁樣嘅習慣咧，我就冇出聲啦。佢要做咩佢就做啦，咁樣我冇開口講支持佢㗎。我哋本身咧喺禪堂已經唔燒香啦。咁我哋而家咧喺文殊而家我呢個廣電呢度都可以禮拜你可以拜佛，可以點做咁，但係唔燒香啦，唔用供品啦，咁樣㗎。點解咧？呢個咧就係如果你再用供品咧，就進入唔到現代社會啦。好啦，我哋再睇第二章。呢個咧就唔係善生經入邊嘅一個信息喎。呢個信息咧，我喺瑜伽師地論入邊睇到嘅呢句話喎。呢個已經進入咗唐朝咯。唐朝入邊咧就有咁個信息咯。咁樣咧就唐玄奘去到呢個戒禪呢個論師嗰度學瑜伽師地論攞翻嚟翻譯到佢話入世嘅菩薩行咧，內行四無量，外行四攝法，佢咁樣嚟表達嘅。咁樣咧就大智度論嗰啲你就可以睇到啦，四攝法圓滿六道行咁樣嘅。
咁樣下邊第三句咧就我寫出嚟嘅，就係以至上服務代取呢個權威嘅指示啊。如果我哋服務信眾咧，係服務得好使佢能夠解決問題，咁樣咧就唔使用你嗰啲權威啦，假做個樣咁有道冇道咧，都喺各人嘅呢個腦海入邊好難睇到嘅。但係如果係你教導到佢，好似呢個善生經咁樣嗰幾種關係父母兒女老師同埋呢個徒弟老闆同埋呢個夥計親朋戚友之間你同你嘅俗世生活同埋修道生活之間呢幾種關係呢都做得好好啦。咁你到咗邊度去都服務到呢，就係至上啦。咁樣就代替咗所有呢個權威嘅指示啦。呢個係我睇到善生經入世呢，佢就係內修四無量，外修四攝法啦。咁內修四無量呢，就係接近呢個三門啦，外修四攝法呢，就係呢個社會嘅責任同埋佢嘅義務呢，就係能夠圓滿啦。咁樣呢，你睇下四攝法呢，佢就係施捨親切嘅語言講道德嘅語言講利他嘅呢個行動同埋咧講法語講修行修道，咁呢啲咪親切嘅語言咯，就有利嘅行動，即係互相之間咧一行埋一齊咧，就係專為別人嘅利益着想，咁樣呢種關係正係真係有仁有義啊嘛。仁義道德啦就能夠圓滿啦，呢個叫有利同其他人咧呢個同行共同嘅事業就同甘共苦咯。共同係我哋做嘅嘢就係喺人類度就係做人嘅事啦。事業有成大家就可以平分呢個利益唔會爭奪利益呢個菩薩入世大概呢就係咁嘅一個種狀態啦。好啦，我哋再落去再睇一章。呢度呢我又再稍微解釋下呢個四攝法喎。四攝法呢我睇佢嘅就係我再同佢四攝法有咩施我布施愛語利行同事我再表達到簡化一啲，就係一生人呢就係奉獻嘅精神，就係我呢個人就係好大方嘅。我即使冇乜嘢有，但係我好大方。大方乜嘢呢？我就可以為人哋去奮鬥，係嘛？為人去求財，為人去解決問題，係嘛？為人哋呢就可以做勞力嘅，奉獻自己呢個奉獻精神就叫施啦。人生最在世喺個社會度最需要嘅就係奉獻精神嗰種人啦。所以奉獻精神到咗最後呢，就係叫咩？叫非常之仁慈嘅企業家非常之有道德嘅呢個政治家或者係我哋話非常之無私嘅共產主義共產黨咁樣佢都係叫奉獻精神嚟嘅。唔好話佢呢個名號嗰個名號唔重要，重要呢就係布施就係奉獻精神啦。再落嚟呢，就愛語，愛語呢就係一個人嘅講話同埋佢諗嘅嘢佢個心態呢就係一種境界同埋一種語言嘅修養嚟㗎。所以我話修養越高嘅人呢，佢講話呢就越得體越合時咁。再落去我仲會解釋一下呢個愛語嘅仲有一章會解釋個愛語，咁我而家就過去啦。
盡仁義就叫利行啦。啊，同時咧就叫同甘共苦啦。啊，咁呢個解釋咧就係符合緣起嘅相互依存關係嗰種先知、先覺、先行嘅。啊，如果我哋可以做呢四攝法咧，你就係先知先覺者咯。啊，你就係行比人先一步咯。好啦，嗱，我再解釋一下呢個四攝法啊，再根據嗰個經論嚟講，四攝法咧係而家目前啊，我睇現代化咁進步，其實咧佢係物質進步，人性咧並冇特別進步啊。人性嘅文明社會啊，至善嘅行為咧，仲係喺四攝法嗰個古人嗰度嗰個軌道中啊脫出嚟啊，仲未納翻喺呢個文明個軌道啦啊！四攝法係人類文明入邊咧我睇起嚟係標準好高嘅一種心態同埋行為嚟嘅，真係有社會智慧㗎。人與人共處咧，你少咗四攝法咧，佢就行到唔圓滿㗎。所以個人成就嗰種心理模範啦，現實當中嘅奉獻精神啦，入貧嘅無私情懷啦，佛教徒嘅利他修養嘅根基呢啲就係我就隨口噏出嚟㗎啦。最重要就係底下呢句啦。呢句咧就係根據《阿含經》雜阿含入邊嚟睇嘅。佢雜阿含入邊咧講四攝法嗰度講到更勝者即係講話我哋修一般嗰個社會倫理有冇咁深啲㗎？再深一啲㗎？佢有四攝法入邊你阿羅漢嚟求阿羅漢嘅，我嘅師、我嘅愛語、我嘅利行、我嘅同時就係求阿羅漢者就能夠俾阿羅漢嘅呢個四攝求一直至到求三果、求二果、求須陀洹，我就會俾須陀洹嘅呢個四攝。咁樣求淨戒者我就俾受其淨戒咁啦。呢個咧就係雜阿含入邊所講啦。你睇佢到咗淨戒佢就停咗啦，再落嚟冇啦。對於財物布施就係其他啲布施佢冇啦。佢講到就係到淨戒呢個咧就係雜阿含入邊咧四攝法高嘅境界咧。係同呢個正解脫修行咧，要得到離世出世間，得到咧就涅槃嗰個最後終極嘅目的咧，就結合喺一齊嘅。呢個就係最早啦，喺釋迦牟尼佛佢講雜阿含記錄到落嚟嗰陣時，四攝法咧係有深度嘅。係真係好殊勝嘅，唔係講到咧就一切嘅社會關係咁呢個初步嘅，佢仲有深一步入去嘅。好啦，咁嗱，我哋再翻轉頭嚟睇一睇呢個愛語啦喎。睇一睇愛語咧，我哋就知道愛語咧我將佢講兩個啦。語過千緣不損自相呢個就係我哋話愛語唔等於你滔滔不絕咁講話喎。講得話多就有話失啦，就有過失啦。咁話多自有過失咁所以咧講話多未必就係叫愛語愛語咧就講到眾聽佢又聽到明啦，佢能夠接受到呢個正係愛語咁接受到咧就當然咧就有底下幾個好嘅好處啦。第二咧就係乜不忘語入邊叫正語同埋勝默即係嗰種沉默
一係咧我講個話係有用嘅，有利嘅，一係咧我就唔講啦。咁呢個咧就4種妄語就唔會有啦。第一就愛語，一係避免惡語，一係咧即使講好嘅話啦，佢都有過失㗎。真正嘅正語係避免咗嗰個過失，但係咧呢個正語要契應八解脫嘅知見。經典入邊係咁樣講嘅，所以個八解脫咧就係符合少欲知足呢個持戒精進忍辱同埋呢個定慧呢種咁嘅叫阿那律八解脫佢要符合咁樣嘅特點嘅。咁再落嚟咧，仲要符合幾個特點，就係適時、真實、柔軟、有益、慈愛咁樣嘅境界嘅。嗱，我落去下一章就將呢度稍為解釋一下。嗱，適時咧就係講話睇準時機呢個真係要有智慧，我就冇咁本事。有時準，有時唔準。如果我時時都睇得準啦，就係不得了咯。第二咧就真實，所願真實不虛。咁呢個咧我做和尚咧就好自我咧就重視嘅。講話咧就依經論法講話乜嘢嘢都要有出處講自己個話唔緊要，要有出處唔好話咧開口係咁噏係嘛。咁盡量去睇下佛面睇下羅漢面，睇下菩薩面執人家嘅好處總是俾自己咧就增加根據唔好話自己開口就講咯所以咧再落嚟咧柔和嘅語言我年歲越大咧講話就越小心咗啦。年輕嗰陣時啦，諷刺人哋啦，講話偏激啦，容易得罪人啦，嗰啲話咧就唔會講到柔和嘅地方咁歲數大咗啦，就知過失多啦，慢慢語言咧就改變咗啦咁樣再落嚟啦，講話對聽眾有實際嘅好處。呢個益處咧就唔單止係世界嘅福德呢個益處，仲要有智慧出嚟呢個生死嘅益處打破煩惱重執着嗰種益處呢個益處咧就普通人講唔到噶啦，要沙門梵志嗰種心態正講得出嚟嘅要有嗰種咁嘅高度嘅呢個渴望成就啦，沙門同埋梵志嗰種咁嘅境界心態嘅修養，佢正講得出咁樣嘅好處嘅就無論點都好，語言當中要帶慈悲同埋關懷咧，呢個就係入社會語言當中第一要緊噶啦有咗呢個啦我哋翻轉頭睇翻上一章上一章入邊底下個正語，呢個正語咧就係以佛法嘅角度嚟睇啦。第一個叫諦語執穩佛教嘅中心思想叫諦語。第二個叫法語句句咧有出處依經依論嚟講解嘅咁樣呢個叫法語。第三咧質語質直語就係我修道我改變成就到邊度就講到邊度啦。以自己嘅經驗加落去嘅所以人真正修學咧佢就會清淨噶越清淨咧呢個質就越直啦。直係咩意思咧？直通解脫咯佢直通正覺啦，唔會話斜跌兩邊咯再落嚟咧，正到呢個世間增上語對世間嘅呢個修為
世間嘅生活咧就有進步嘅語言落嚟正到咁嘅語，所以咧如果喺世間增上語一直到帝語咧，要經過好多嘅呢個步驟嘅呢個進步㗎。所以修行咧聽佛經咧，佢就真正要落心就咁咯。修行係好難㗎。好啦，你睇下四攝法嘅修行。呢個就依經依論㗎啦。咁樣咧就依經咧，佢就係咁樣講嘅。佢本身要講咧，就好舊嘅講法就咁啦。我喺邊皮嗰度落一句就係修布施就自對治我哋嘅慳貪。修愛語就對治我哋講嗰啲不滿嘅話、抱怨嘅話、憎恨嘅話。咁樣咧就呢種幾種咧憎惡嗰種語言咧，就一定要多多愛語。咁樣咧佢正會改善個人嘅語言嘅憎恨嘅。我年輕嗰陣時心理咧就係喺個社會個不平靜嘅壓力嗰度咧，就係即係壓到心身都支離破碎啦。所以憎恨語啦係我年輕嗰陣時最難嘅一種語言啦，就到而家都係惡口好多嘅。就係過去嗰種記憶同埋心態咧，真正要淨化佢，要落死功夫咁落死功夫喺邊度咧？就係喺呢個我哋所講嘅帝語、法語，就到呢個禪語粵意語就係叫禪語啦。咁樣喺呢個狀態當中咧，你講出嚟嘅話，正會解憂嘅，正會令人聽到咧心胸咧就解放嘅，令人聽到咧就喜悅嘅。所以咧好多喺第二呢個咧就口業啦。口業咧就係三業入邊新業落嚟做口業嘅。所以布施就新業多啦。呢個呢就愛語就口業多啦。咁樣就利行同埋同事呢兩個就心業啦。我哋嘅意業啦。所以意業咧越高咁咧，呢個利行同埋同事嘅能力就越大啦。所以喺意業嘅修行嚟咧，就行之善，勝合群。我哋再要用呢兩句話嚟比喻嗰個利行同埋咧就呢個同事喎。咁行之善咧，心行之善咧就叫呢個自淨其意啦。落嚟啦，合群咧就係呢個慈悲喜捨嘅人正會合群嘅。唔能夠慈悲喜捨嘅，尤其係喜捨有啲人咧就係一睇人咧就專挑人毛病嘅，呢樣唔啱，嗰樣唔合，呢啲人咧就少喜捨晒心咯。慈悲佢表到啦，同行之間同事之間咧就專挑人毛病，專睇呢樣唔順眼，嗰樣唔順意咁。呢啲人咧就係少咗少少嘢啦。少咗咩嘢咧？離行嘅呢個喜捨嘅心態啦。咁樣咧就好難得人心㗎。好難得到同伴㗎。邊個咧俾你咧成日挑都雞飛狗走咯。尤其係社會關係要做社會領袖你挑得人多就冇人用咯。好啦，我哋而家翻到嚟再睇四攝法過後咧，就另外一章啦。呢章我尋晚正寫嘅。我翻轉頭嚟唔係講咗咧四攝法同埋咧呢個四無量心咯。聽日咧就係我哋媽爸呢度嘅咧就觀世音菩薩誕啦。我已經寫好咗用英文嚟講呢幾句話嘅。稍微同各位分享下。因為我寫嗰陣係用中文寫嘅。對我嚟講咧，觀世音菩薩佢真正佢感人嘅地方人人都係觀世音。
人人都係菩薩嘅化身但係觀世音真正觀嗰個世音嘅苦難音聲觀世音入邊咧就睇到世界呢個種種嘅呢個福德圓滿就家庭圓滿親朋戚友圓滿，修道圓滿，咁又會表露出自己喜捨之心對於苦難有慈悲心對於好嘅有喜捨心，呢個真係難㗎。我哋做人普通人嘅心境，除非你渴望呢個涅槃啦，咁你只可以表露到利欲嘅梵行啦。普通人咧，佢一有六根六入嗰種慾望嘅人咧，佢就表露唔到呢四無量心嘅呢個清淨㗎。總有少少呢樣嗰樣咧，就將佢咧障礙住㗎。咁你就睇到佢個心態咧就跌咗落嚟，跌落邊度咧？跌落貪嗔痴呢個心態㗎啦。所以如果利欲梵住咧，就呢四種境界都可以講係利欲梵住嘅。我咧就睇咗呢個慈悲喜捨好耐啦，最後咧我將佢化為呢四種唔同嘅境界啦。好，第一種咧就叫慈悲係利人，呢種人好多嘅，喜捨自利。即是慈悲能利人嘅，有時都睇唔到佢喜捨嘅高明嘅。同行之間嗰種競爭咧，比佢叻啲嘅人咧，佢都唔能夠接受到佢喺身邊，或者係再更支持嗰啲叻啲人嘅咯。所以修道嘅三門入邊對於同行，對於比自己更犀利嘅呢個修道人有喜捨之心，能夠追隨佢咁呢種比較難㗎所以反而咧，譬之佛佢獨處嗰種人嘅喜捨心，仲比慈悲利他嗰種人嘅喜捨心大㗎。呢個係我第一種睇到慈悲喜捨，佢係分咗兩條路行嘅。有啲人有前邊，有啲人有後邊。前邊後邊接合到嘅咧，就係第四個啦，就無量解脫啦。另外咧就有兩種人啦，慈心同埋喜呢個行道入世嘅學佛法學到比較成熟啦，佢個心態對於佛法嘅體悟比較深切啦。咁呢個人咧就好勤奮去照呢個佛道去行照佛道去入世啦。咁呢個就叫正在修行嘅境界到佢呢個慈心成熟到已經悲心生起啦。悲心生起咧，就係佢個解脫個果位，呢個道果嘅成就已經越嚟越明確啦。我哋道超世啦，佢唔係叫入世啦，睇破個世間喺道嗰度時，佢唔單止要修道，而係咧步步行佢個三業都已經喺嗰個道嗰度啦。呢種人應會生起個悲心嘅。所以大乘菩薩又叫大乘菩薩精神咧，就係叫慈悲心。佢以佛嘅慈悲心嚟離世，嚟捨去佢一切嘅三業執着，生命都可以捨，唔好話外出一切咯。佢咁樣嘅，佢呢個捨同埋悲心咧係接合喺一齊嘅，呢個叫成就嘅境界啦。第二個係修道嘅境界，第三係成就嘅境界啦。咁樣我就將慈心同埋悲心放開嚟睇啦。咁阿羅漢咧，大部分有慈心，但係有真正悲心嘅阿羅漢咧就少數嘅。
我哋話六地啊、七地菩薩咧就係慈心啦。登到八地咧，就九地十地圓滿個菩薩咧，自有悲心嘅。大乘佛教都係咁講嘅。所以呢兩個階段咧，就可以睇到出離同埋梵行成就呢兩樣嘢，就係有一個階段嘅。所以我叫梵住咧，就係梵行成就嘅人。佢或者係成果嚟嘅。有啲人咧就初登住，有啲人咧已經久宿住啦。咁樣個人修行咧，生生世世大家要用功啊。所以咧，我即係講完呢個觀世音菩薩嘅慈悲，加上喜捨咁樣咧，我喺底下嗰度用咗一句自己嘅話，叫高質量非常之宏大嘅心胸呢個修道嘅韌性好強嘅，邊個都唔可以斷咗佢自己嘅善根修行韌性非常之強落嚟咧就堅定感人嘅入群智慧呢個就係真係睇到四攝法係個真理咯。睇到呢個四無量心咧就係個實質咯。咁佢正有非常之堅定嗰種入群嘅智慧啦。呢個智慧咧，我喺前邊嗰度加上感人。感人就係咩？佢嘅行動咧就好得體嘅，好得人嘅唔係話做樣嘢做嚟表面功夫㗎。佢一做咧，無論你幾深嘅人咧，越深嘅人越有呢個仁義嘅人，佢就越能感化嘅。連惡人都能夠感化啦，何況係善人呢個正講得係智慧嘅。所以有智慧嘅菩薩，佢係往來世間咯。邊度能夠顯示到呢個四攝法同埋四無量心往來世間咯。好啦，我哋講完呢個，我就要落嚟要講下現代嘅社會啦。我講現代咧就另外一個話叫現代嘅善生我唔止講善生經我而家要講現代嘅善生。善生經咧就係佛陀當時佢面對呢個善生同佢對話嗰陣時留落嚟嘅一部經呢個經咧就係教導我哋四攝法點樣修呢個六方關係點樣去依照佢個合理關係嚟做到一個在家弟子咧，佢喺嗰個社會度咧就有好好嘅呢個緣分，同埋做好咗一個成功嘅呢個模範一個榜樣啦。咁樣善生咧就唔單止係善生呢個後生同佛對話咗，佢得到佛教要啟發佢嘅一個價值。呢個價值咧就係叫六方嘅關係，同埋以四攝法去修呢個關係。咁啦，呢個四攝法咧就係法入邊嘅最重要啦。呢個六方關係咧就係一個人喺個社會，無論你係呢個男女老少呢個無論你有冇學問有冇都特殊嘅呢個職業能力呢個都唔重要，重要係呢個人嘅倫理職責同埋佢嗰種責任義務咧，一定要做好嘅。你係呢六個關係咧，有其中一個唔圓滿咧，或者就會造成呢個所謂嘅煩惱罪過啦。咁樣咧就六方嘅關係咧要持好五戒咁樣五戒咧就叫惡法啦，違反五戒嘅就惡法啦。咁樣
所以呢就先唔犯五戒，後再修40法嚟圓滿佢呢個社會活動嘅六方關係。睇起嚟呢就好似好古老嘅一個教法，直至到我哋進入現代嘅社會。嗱，我呢度就咁寫㗎啦。咁隨住現代發達國家引領嘅科學技術進步，我哋嘅社會咧就變到發展當中啦，物質嘅生活啊得到改善，但係咧人與人之間、人與自然環境嗰種關係咧，依然存在咗好多咧就矛盾同埋衝突嘅，所以40法咧依然係能夠指導我哋現代社會要做到和諧社會嗰種品質嚇，你必須仲係要基於呢個40法同埋六方嘅關係嚟賦予行動，嚟實現呢個生活嘅人際關係當中，家庭、夫妻、伙伴、人群、宗教嗰種和諧共處、互利互惠呢種作用呢，非有六方嘅條件同埋40法不可，你唔能夠發揮到呢個穩定嘅作用。如果有根據呢個佛教，抑或少數佛教之間呢個教法呢，我哋都能夠改善到有更好嘅條件，使個社會和諧穩定啦。呢個係第一點啊。將近要結論，我咁樣去講嘅。嗱，好，我而家講你聽啦。有一個國家呢，就佢喺度做住呢，比呢個善生經更大一個文明嘅社會體系，我就叫佢呢新式嘅善生經，中國特色現代化文明社會。呢個係呢而家呢個崛起嘅中國，佢喺度啱啱要發展緊嘅一種社會文明啦。呢個社會文明呢，唔單止呢佢能夠取到善生經入邊嘅精華，取到佛教入邊嘅精華嚟佈局呀。我講呢就係3種關係啦。嗱，呢3種關係呢，佛教善生經只講到人際嘅關係，但係佢冇講到呢個資源滋生嗰種變革性嘅關係。佢只講到唔好偷啦，唔好騙啦，唔好賭博咁樣，大概係當時嗰種咁嘅關係。但係佢冇講到資源浪費或者係我哋要取乜嘢資源啦，點樣嚟取呢啲資源唔會影響到呢就後世再冇資源可以用咁佢冇講到呢啲關係，佢更冇講到呢人與自然界嘅關係同埋人與眾生界嘅關係所以而家中國特色嘅現代化文明呢，佢就針對住呢種可持續嘅關係。資源同埋呢個滋生就係點樣使到呢個糧食我哋要用嘅物質衣食住行呢個就繼續會唔會缺乏後代都唔會缺乏你要點樣嚟改革佢啦？我後邊嗰度叫呢個綠能同埋智能嘅社會，呢啲就係現代化科技嘅改善。達到咧就其他嗰啲職業都可以改善嘅，比如話我哋話農業嘅改善工業嘅改善抑或啦用電嘅改善用其他呢啲即係煤炭用其他嗰啲風能水能咁，
好多新式嘅呢種社會能源同埋智能咧，就開發咧，就使到佢成個呢個人類世界嘅體系產生咗，即是巨大嘅變化，唔可以以舊嘅社會方式嚟解釋佢啦。咁落嚟咧就和諧嘅社會。咁當時咧，印度話釋迦牟尼佛嗰陣時，和諧嘅社會只可以喺僧團嗰度開始嘅。同埋其他嘅宗教嘅和諧咧，都講唔上個關係咯。所以嗱，睇下我哋睇經入邊講咧，都叫六道，就叫呢個外道，有六種外道啊。佢仲話外道同外道佢分開嘅。佢話呢個格式咧，好難喺個和諧嘅社會嗰度互相咧就尊重，同埋互相咧就或者係包容對方。咁啊，中國嘅社會入邊咧，唔係以宗教和諧為主嘅，而係話整體社會個群體，無論你咩膚色，無論你咩宗教，無論你乜嘢呢個職業咧，佢都要進入一個叫和諧社會，互相包容、互相利益嘅一種和平嘅生活嘅。唔單止係自己國土入邊啲人際關係要和平，到咗外出嘅社會咧，佢都話我係和平嘅崛起嘅中國文明。佢唔同其他啲國家咁樣，尤其係西方國家、歐美國家咧，要打仗嚟維持自己文明嘅崛起同埋國家嘅強大，佢唔用呢種關係嘅。所以人際關係入邊個和諧社會中國特色嘅現代化推動呢個文明咧，而家可以講話自從佢93咧呢個熱軍咗之後咧，軍事表達出佢嘅強大咗之後咧，呢個社會已經進入咗一個領導全世界嘅一個模範啦。所以而家好多第三落後嘅國家，歐美而家都注意住中國俾出嘅壓力啦。唔單止中國會俾出壓力，非洲啊、南美洲啊、我哋呢個東南亞好多呢個第三國家落後嘅國家咧，貧窮嘅國家，佢都得到中國呢個國土輸出嘅和諧，輸出嘅呢個資助佢哋，使到全世界得到和平嘅利益啦。所以呢個叫和平嘅崛起。仲有一種咧，就係中國國土入邊佢要有嗰種自然環境同埋咧眾生界嘅關係。我最近咧就今年5月份我去咗中國睇，我淨係睇到廣州之前咧話成個廣州咧，因為要做好多工業化咧，就破壞得七零八落啦。咁樣咧就香港咧就一睇下中國啲土地咧，就係哎呀，成個土地咧都破壞晒啦。咁啊呢次我去廣州睇下，佢恢復得好快好多新嘅嘢咧，就睇一睇舊嘅嘢，反而睇唔到新嘅呢個狀況咧，就到處崛起呢個咧，所以我就講佢底下我有3點講嘅，就係國土可持續嘅發展、中華文明嘅和平崛起，同埋人類命運共同體。呢個係國家嘅呢個主要重要嘅政策喺咗呢度要表達到出嚟嘅所以我又將佢用呢個名嚟講叫新式嘅善生經啦。咁睇中國呢個國土入邊嘅一個發展嘅信息
你就睇到嗰個善生係點噶啦。咁啊落嚟咧，最後一章我就要講個結論啦。呢個咧就叫善生嘅一個細嘅輪迴啊，我就做一個咁嘅結論啊。望善而用，向惡而卒。呢個係我當時想出嚟嘅兩句話。咁善生咪就講話我講佢咧，就喺呢個量變到質變入邊，一定要分開兩段啦。你行左嚟行右啊，咁啊行右就善啦，行左就惡啦。咁你一定嘅善惡要分明啊。路線啊唔得係嘛，我哋腳踏兩條路啊，一定會向一邊走啊。咁向走嘅就係善生嘅小輪迴啦。你要輪迴喺邊一個狀態啊？邊一個境界啊？呢度好分明啦。所以咧我就講引一個比喻啊。呢個咧就係我讀現代嘅詩啦，我好注意現代嘅社會。我就講話而家科技文明啊，而家講創新啊。要講引進呢個創新嘅科技入農業啊，入去工業啊，入去呢個社會啊，就改變所有個生態啊，佢嗰種唔合理嘅存在啦，嗰種關係都要改善佢。所以你睇我先講就係講話呢個工業文明入邊你睇過個產業就好啦。我就用呢4個，你就睇過個叫輪迴啦。研發嘅投入就你要做乜嘢？要創新要投入嗰個研發。咁我哋要開始研究研究啦。我哋開發一個新嘅產品，就一定要投入個資金。投入個資金咧，第二咧到第二個階段咧就叫產品嘅創新同埋開發啦。咁研究到出嚟咧，就要到俾佢工廠嗰度去生產，生產咗咧仲要佔市場，佔完市場嘅咧就有利益，個利益又再投入去呢個研發，再創新改變，咁咧佢就叫一個循環啦。所以現代化創新引領就係一個叫輪迴啦。咁我哋睇個人生咧，處處都係輪迴嘅喎。你嗰個輪迴都作唔穩佢咧，就係好難好難噶啦。我再講下人性啦。我哋人性入邊睇個工業嘅輪迴係嘛？一種工業變化嘅輪迴。如果翻嚟睇我哋人自己嘅人個行為咧，人行為咧，我就講嘛，人咧要放喺時代嘅前沿，作為引領㗎。所以善生經所講嘅四攝同埋六方呢個人倫咧，佢就可以批佢為3點就成為3點。第一點咧就係不作惡，唔做人間麻煩嘅呢個製造者呢個第一點。第二點咧就當永久和諧社會嘅締造者，就話我哋咧就係真去造作嘅，造作到佢咧呢個社會永久咧都處於呢個和諧社會嗰度去實行嘅。實行咩咧？就係人倫嘅6個標準啦，6個關係咧做得好好嘅。咁呢個就係叫向善嘅第一步啦。咁就全力去呢個行善，做好咧地緣國土嘅親善大事呢個咧就係真正係叫善生經咧對於未來嗰種啟發佢唔單止一個細嘅社會嚟嘅，佢呢個社會可以擴大到佢咧，就係一個地緣政治，即係我哋亞洲啦，我哋東南亞，我哋南美洲啦，我哋非洲可以咁推廣到成個地球嘅和諧地球唔單止和諧嘅社會國土啫。所以咧
學善生經咧，佢係一個親善嘅大事啊，係人類呢個領袖引領社會咧美滿嘅呢個家庭、美滿嘅呢個國土社會嗰度發展嘅一個親善大事嚟㗎。好啦，第三點。我往往都感覺到我哋佛教嘅佛弟子在家弟子入邊就係冇出到有乜嘢，好似阿育王當時呢個唐朝嘅唐太宗唐高宗好少出到現代啦，出唔到咁高明嘅人才自稱係佛教徒但係有雄才大略。嗰種咁嘅韜略嘅個性我哋佛教徒入邊咧，真係冇自己稱為佛弟子，又成為一個大領袖嘅人才，好少見到有佛門當中咧，若果係講出家三門入邊有星雲大師嗰種大格局嘅人真係我一世人入邊正睇到一個，即係少到咁少嘅。在家弟子根本就冇睇到咯，咁樣等我睇嚟睇去社會嘅呢個領袖咧，喺1、20年當中啦，能夠做起一件大事，使到一個國家興盛嘅，我睇到一個叫習近平比我年歲大咯。但係睇佢，但係佢冇話自己話係一個佛教徒嚟嘅，佢係一個共產主義者，但係佢嘅心胸造作咧，都做到比我哋佛教徒做得好嘅所以講佛教徒入邊在家弟子嗰啲善生嘅覺悟咧真係要花多一大步呢個覺悟嘅力量至可以去實現嘅。所以我希望咧講呢部善生經嗰陣時，挑起我哋年輕嘅佛教徒真正要發心做個在家嘅佛弟子都要有雄才韜略正好。如果唔係咧，佢唔做得好一個佛弟子好似唐朝個唐太宗、唐高宗咁，又做唔到好似印度嘅阿育王咁佛教喺今日嘅天地咧，就失去咗引領呢個社會改變，引領我哋地球嘅呢種和諧關係作最大嘅貢獻我哋即係少少人物做唔到最大貢獻，主要係呢種雄才大略嘅人睇唔到喺佛教入邊反而嗰啲黐黐埋埋喺度講修行嗰啲人多真正做得大事成功嗰啲人少要做和尚就要做大和尚要做呢個社會領袖就真正要好似善生咁標準要更高啲。所以咧我就最後呢2點咧，我講第一點叫新式嘅善生經，要睇中國特色。新式嘅佛教弟子咧，要有雄才韜略要成為一個有謀略嘅門生，不單只知道佛教嘅修行，仲要有好似中國孔夫子落嚟個諸子百家嗰種知識分子嘅雄才大略，咁你正可以將佛教嘅天地咧打開得更大，接引更多眾生進入佛門。好啦，我講呢個善生經咧就講完啦喎，亦都將我嘅心聲講出嚟啦。對呢個在家佛弟子應該點樣做咧，就有我嘅一種寄望咯喎。咁好啦，希望呢個錄音落嚟，等有緣要聽到我點樣講善生經嘅人咧，使佢有緣聽到我呢一部經啦。
因為我呢部經咧就講到前人冇講嘅嘢㗎，我唔去抄嗰個舊書，我係睇舊書有新嘅想法咁嘅人嘅。好啦，喺呢度咧就多謝在線聽嘅各位呢個菩薩同埋各位呢個佛弟子。因為你哋嘅關係呢，我就將呢部經講咗2次，希望呢流傳落嚟嘅呢個錄音呢，能夠利益更多人。我呢就知道我本人嗰個法緣係好薄嘅，就過去學佛法呢就冇結人緣啦，所以呢人緣就比較薄嘅。但係我對法對於呢個深入經藏咧係好用心嘅，就希望我呢種用心咧將來咧更多呢個法緣咯。好啦，我就講到呢度，多謝大家。